咧介紹你哋身上我哋呢件 top 咧，我哋上年有出過嘅，出咗白色同黑色啦。跟住咧個反應係超級好，唔單止反應超級好，仲要落到門市之後咧，啲客試完之後咧都係大讚，哇呢個款好好，即係佢冇諗過原來係咁靚，所以佢落到門市咧，其實一試咧，就算有肉地上通好豐滿咧，佢哋都會買走。咁我想講呢件 top 咧，佢好嘅地方其實阿欣上年已經係留咗白色噶啦，我同佢都自留咗白色，咁大家都各自使咗1年嘅時間啦，都唔會即係唔會霉啊，唔會爛啊，係仍然完整無缺，都去到今日都仲着緊。但係我就想要再多啲色，因為我覺得一隻色唔係好夠着。今次咧我就特登咧去再做多3個色，唔係5隻色咧都係超級靚。咁我介紹一下啲細節位啦。咁啲細節位咧係咁樣嘅。咁你會望到其實每一個花紋嘅 pattern 都有啲唔同㗎，即係呢個位置都有啲唔一樣啦。因為每一件冇可能 exactly 車到織到一模一樣咁樣嘅。咁嗱，而家呢度一件係咁樣，後面咧其實係一個橡筋嚟嘅，見到打攬，所以個彈力咧個包覆性係非常之強嘅，好大嘅。咁我同上年一樣做咗個中碼同大碼嘅。咁如果你上年係買中碼，你今年買翻中碼。咁如果上年買大碼嘅，今年就買翻大碼就得㗎啦。咁嗱，成件嚟講咧，其實佢真係唔算好短嘅，因為你望到我去到成呢度，前面係差唔多遮晒咁滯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做唔到阿英嗰個老腰效果啦，佢就做到啦。佢嘅地方咧，因為佢用粗線針織啦，所以個質感係非常之好嘅。佢好嘅地方係咩？因為佢係2層啦，你望到佢唔係黐住㗎，呢度一層，跟住外面一層。佢唔係黐住嘅原因，好嘅地方咧，即係意思係咩咧？當你裡面咧好緊好貼嗰陣時咧，佢呢個位咧都係離開你嘅皮膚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唔會係有個情況，哇咁樣扯痕，就唔會咁嘅。你會望到好似而家咁樣啦，成件咧呢啲位咧係離開你嘅皮膚，咁都睇落去會顯瘦好多。所以我話嗰陣時點解喺門市咧，我想講喺門市白色咧係好賣過黑色好多嘅。黑色咧有咩情況賣咧？就係賣晒啲白色，咁就黑色好賣啦。即係就算有肉地講緊係上身着緊40寸通啦、39、38寸通啦，佢哋嚟到門市去試嗰陣時咧都係驚喜。咦？點解一件白色係咁靚嘅咧？都係會揀白色咯。咁當然如果你話我真係唔中意着淺色嘅，我中意着深色嘅，咁就可以揀黑色咯。但係你問咧因為我覺得一隻色真係有啲單調，對於夏天嚟講，所以我就今年咧就做咗5隻色。我真係強烈推薦你哋一定要買呢件，即係唔買係好後悔嘅，因為個性價比係真係超級嗰100零蚊嘅咋。仲要係呢啲色咧，我哋係專登去染嘅。另外咧，佢有5隻色啦，其中呢個係米黃偏綠少少嘅顏色啦。咁因為佢個面層同埋底層嗰個咧染色都係一齊去染啦，但係咧佢哋會有機會係會有少少偏差少少嘅顏色嚟嘅，但係都已經係最接近嘅顏色啦，所以都唔使擔心佢個底同埋佢出邊嗰個花紋嘅顏色相差好遠。同埋裏面有 pad 㗎，個 pad 係唔拆得嘅。講多次，個 pad 係唔拆得嘅，係啦，係連佢係一個好薄嘅 pad 嚟嘅。咁同埋咧，你哋唔好真係當佢一個 bra top 咯，佢唔係一個 bra top 嚟嘅，即係你諗住做承托力咧，佢做唔到承托力嘅。講到明，哇！強烈大推呢件真係今次做包色價俾你哋啊，真係冇得頂。我想講，因為我真係着咗好多次，仲要係咧，因為我係細粒啦，咁阿 Yan 其實佢167cm，對於佢嚟講，其實呢個長度係非常之友好嘅。尤其是咧呢啲短嘅 top 咧，好嘅地方，你最緊要配翻啲好高腰嘅裙。阿 Yan 咧就係配緊呢條好高腰嘅裙，所以成個線條個感覺咧就好似超級高。佢呢個係淺黃綠色啦，我咧着緊就係粉紅色，哇好靚啊！粉紅色少女氣氛。跟住佢就着緊黃綠色咧，你就對比啦，下身係杏色嚟嘅，好特別嘅隻色。總之你哋收到就會知，咦隻色幾靚幾容易襯。佢呢隻色唔難襯嘅，同埋好多人都好大眾容易接受得到嘅顏色，因為佢唔係有啲鮮黃啊好鮮色嘅顏色嚟，都係嗰啲好夢幻幻彩嘅色調嚟嘅。馬卡龍色嚟嘅，即係我哋而家金鑽出嗰幾隻顏色咧，都係馬卡龍色，都係好夢幻好幻彩嘅色，唔係嗰啲好鮮色嘅。所以呢啲色咧，我覺得係好少見，好難揾到啲咁靚嘅色噶。